大家好，我係 Jasmine，我係2024 DSE 嘅學生，我喺英文度攞咗 Level 5嘅成績。咁我就報咗 Janet 3個月啦，咁就成功由原本嘅 overall 嘅 Level 2啦，升到 overall 嘅 Level 5。咁好多謝 Janet 啦，咁就係令英文科咧就可以俾我攞到 Level 5啦。因為我原本係覺得我懶啊，跟住又攞分就升唔到，但係因為佢嘅課堂都好有趣啦，令到我都會想試下學英文，或者佢俾到個希望我嘅 Paper 1嗰度咧，佢就會教咗好多 skills 啦。而最緊要係就係佢 Paper 2嗰度有好多 vocab 啦，同時間就係有好多summary sheet 啦，咁可以令到如果你想追嘅人就可以真係追得到啦。呢個 free 度啦，佢就會教下你點樣去 highlight 啲重點啦。如果重點係學校日校老師好難去教到你嘅嘢啦，同埋就會好多例如係幫你改文嘅一啲嘅 service 啦。咁所以就好多謝獎勵令到我攞到呢個 Level 5嘅成績。Jasmine 啊，點解你當初會選擇報 Janet 嘅？因為當初 poster 上面見到有句話擲星保四定保四擲星啦，跟住我覺得好吸引啦，跟住我覺得既然你有信心咁我就試下啦。咁所以咧就報咗呢句啦，大家一定要保 Janet。